我哋有個主題喎，叫做咩話？同建活石靈宮。呢啲嘅心意將會永遠成為教堂嘅一部分，唔需要人見到，因為你知道我哋所做嘅嘢係作喺上帝身上。主，我哋感謝你，讓我哋一齊去見證住呢個教堂嘅平頂，見證住呢一個教堂嘅興建。主，我哋好感謝你，咁我哋有份你哋去經歷，俾我哋有份你哋去參與。我而家就會代表大家嚟到將呢3塊石頭投入喺十字架裏邊。呢3粒嘅石頭咧，上邊寫住嘅就係信望愛。咁我就會代表大家將呢3粒嘅石頭攞到去我哋後邊嗰個十字架，擺入嘅十字架裏邊，永遠嘅封存。